你有冇試過明明係你啱，你都要被罰呢？我同大家講個古仔。古時候咧就有兩個人，佢拗到面紅耳赤，爭足半日，就係為咗咩呢？8乘3等於幾多？有一個人呢，就一口咬定8乘3咪24咯，另一個死都唔認喎，唔係8乘3係27。兩個人呢，就爭唔出結果，咁乾脆鬧上衙門，擊鼓同縣理官呢去評理。咁縣官聽完之後呢，二話不說，當場即刻杖打8×3=24個人。咁呢個人當堂就覺得好冤枉，好委屈。咁喺度講，大人，我明明講得啱，點解要罰我？個縣官懶懶咁樣同佢講咗一句：你明明知道8×3係24，你仲可以同一個堅持講8×3=27嘅人拗足半日，浪費咗時間，消耗自己。你話你抵唔抵罰？其實人生在世，永遠都唔好同認知唔同嘅人爭辯輸贏。層次唔同，不必相容；三觀唔同，無需強求。其實日常積福好簡單，做好3件小事就得。唔同無謂嘅人爭對錯，唔同見識淺嘅人爭輸贏，唔同爛事浪費喺自己嘅心情。有人見到呢條片，留個福住，接住好運。